原來舊約同新約係互連一起嘅。你睇翻舊約嘅時候，點解新約原來又係即係講另外一樣嘢，但係佢哋係有關係。所以呢樣真係好，即係好 impress 咯。咁或者我用少少時間咧，即係講下其實我人生入邊有三個嘅階段。其實由我細個到50零歲嘅時候，呢一段時間咧，真係我可以叫自己做懵懂期，亦都係真係我喺即係我諗弟兄姊妹都聽過我嘅分享，就係我未出世以前，我媽媽就已經係一個即係帶我陀住我入教會嘅一個基督徒。即係其實 born to be a Christian 咁樣差唔多。咁我喺教會大嘅時候，即係相信如果大家如果喺嘅教會長大嘅時候，你都知道某一個階段你就要做某一樣嘢，呢個係你嘅好似責任咁樣。咁我亦都做過好多，亦都做過好多，10次連10次都做過，但係。你話我係咪真係一個好愛神嘅人咧？我可以同你講，我絕對可以同你講，我唔係。而家我睇翻我絕對唔係。我做嘅嘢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嘅喺教會長大，我做嘅嘢因為我嘅年紀到嗰度啦，你就要做呢樣嘢。呢個就係我成個半生嘅人都係咁樣。跟住。第二個階段，喺第一個階段咧，其實我已經有好多嘅，即係對我媽嚟講係好大嘅苦難。對我嚟講，我就唔知道，因為我好細個。上次我分享喺祈禱會分享嘅時候咧，就係我係4、5年班，我係有小兒麻痹症，差啲係完全行唔到。後尾我問翻我媽，話咩4、5年班？係你幼稚園嘅時候已經係小兒麻痹症，係差啲，係唔係行唔到，係差啲就唔喺度。但係真係神嘅恩典，一個小兒麻痹症，差啲小兒麻痹症嘅人，可以跑長跑，可以參加籃球隊，可以去做好多好劇烈嘅運動。我嘅能力咩？有，我冇咁嘅能力。唔係神嘅恩典嘅時候，我絕對做唔到呢樣嘢。跟住到6年班嘅時候，我有神驗，又係神自己親自嘅醫治。所以我每日同我媽講電話，每日同佢一齊祈禱嘅時候，佢都話：你喺屋企入邊最多事嗰個，最麻煩嗰個，由細到大都係。但係神嘅保守，神嘅保守係會一直到以後，神嘅保守唔會喺中間停斷，但係你一定要跟隨住，一定要跟隨住，呢個係好重要。跟住到第二個階段就係我嗰個肺癌，50歲，啱啱好50歲，真係我真係唔知道應該點講。當我有呢個肺癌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唔知點解我係冇驚過嘅。我去照 X-ray 嘅時候，其實唔知我係已經有個好似唔係好好嘅預感。因為一照完之後，跟住我個 family doctor 已經即刻叫我去見佢。其實我已經即係覺得大事不妙，但係
當我入到去同佢傾嘅時候，講完一輪，我完全冇任何嗰個嘅即係傷點講咧？又冇可能冇傷感嘅，但係真係冇任何即係嚎啕大哭啊！點解係我啊？我淨係知道有嚿嘢啊嘛，咁我要再做biopsy，我係完全冇嗰個嘅 feeling 喺度。咁喺呢2年幾，大家都真係見證到神嗰個恩典，係俾我嗰個平安，俾我哋屋企嗰個平安，俾我嗰個真係能夠去繼續去生存。呢個係神嘅恩典。跟住到第3個階段就係最近一個階段。其實我會相信神係容許呢件事喺我身上發生，唔係因為神唔愛我，唔係因為神覺得你咁衰，我醫好你，你又唔感謝我。你係真係間唔中又將啲榮耀歸俾自己咁樣，絕對唔得。因為神睇見我自己嘅軟弱，我真係2年幾，我係有去服侍神，但係我嘅服侍係點咧？係為咗自己啊，定係為咗神？定係為咗去感恩咧？定係為咗去因為神過去2年咁對待我咁好，所以我去服侍佢。神係睇我哋內心，唔係睇你做過啲乜嘢。神就係睇你個內心，你係咪完完全全跟隨我？如果你唔係完完全全跟隨我嘅時候，我就要打碎你，打到你真係睇冇用。所以點解我會覺得神今次係讓我同我哋屋企去經歷呢件事，讓弟兄姊妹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呢件事，即係神要完全打碎我，要俾你知道我係要跟從佢，我唔可以再用自己嗰個榮耀去誇耀自己。冇得誇耀啦！到咁嘅情況嘅時候，邊度有得誇耀啫？即係人就係你已經去到差唔多絕路嘅時候，真係完全冇得誇耀嘅。呢個就係神俾我學習呢樣嘢。所以喺呢個階段入邊，神係要我去學習，我係將所有大小嘅事情都交俾佢。以前有啲細嘅嘢，有啲覺得自己都可以 handle 嘅，搞掂佢咯，自己搞掂咪搞掂。但係而家唔，我細到一啲好細嘅事，就算而家都有啲甩頭髮，唔係好多，都有啲甩頭髮。我話神啊，甩頭髮。唔知啊，我唔知點啊，你幫我搞掂佢咯。最 impress 一樣就係有一日我個耳塞咗，塞得好緊要，我直情係嗡嗡聲。咁以前我就會問阿 Rebecca 點樣搞，嗰日我好似都有問佢。點樣去通一通啊？後尾我諗下，我大小事情都交俾神喎，我做咩事要攞嚟自己煩啫？咁我話神啊，我祈禱我話神，我耳仔塞咗啊！我真係整唔到啊！但係我完全交俾你，我已經跟隨你啦。呢啲咁細嘅事，你會幫我搞掂㗎啦，咁樣。跟住我就冇理佢。跟住冇幾耐，我同阿 Rebecca 講，神幾好，佢幫我通咗啦，通晒啦。
呢啲唔係一啲點講啊？唔係一啲好似神話故事咁樣，其實唔係神話故事，喺神入邊冇神話故事嘅。因為如果你嘅生命完全喺佢手入邊嘅時候，你可以驚咩啫？完全冇得驚，因為佢已經掌管你啊嘛。所以我呢樣嘢就係俾我哋學習到，即係俾我哋屋企學習到就係，我哋願意嘅，真係願意將我哋屋企所有嘅大小事情都交俾佢，讓佢去掌管。咁另外一樣，即係感謝神，因為佢讓我哋去有唔同嘅經歷，到而家我哋每一晚都有一個分享，即係我哋屋企有一個分享，每一日都會將嗰一日嘅事情去分享。咁以前我哋淨係分享，然後祈禱咁嘅，屋企瞓覺。但係多謝 Anna 姊妹提醒我哋一樣，你唔好淨係去分享，每一晚讀一次嘅聖經，同啲小朋友去分享，即係將嗰日，即係你即係將嗰段經文，你可以一齊去分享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將入邊嘅意思帶俾小朋友嘅。咁我哋已經試咗一個禮拜，真係我覺得好好。每一次都係當我哋去分享嘅時候，啲小朋友都有好即係有個 feedback 喺度。即係我覺得兒童亦都係即係兒女都係神賜俾我哋嘅。即係我哋唔單止真係要睇到自己嘅需要，要睇到佢哋嘅需要，因為我哋將來都要向神交賬。咁最後有一樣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，其實我哋真係唔知道我哋前面嘅日子係點樣。好似 Rebecca 咁講，結果根本冇人知道。我15號要照全身，照個腦，照個身體。點解唔做等完等晒先至去開一個感恩會咧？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完全經歷神嗰個恩典，唔係因為嗰個結果，而係因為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我哋真係睇到神同我哋同在。所以我哋無論結果係點樣，真係可能個結果好，可能好差，可能好好，可能一樣，冇人知道。但係就喺今日，我哋就要去見證神，去榮耀神，每一日都係要咁樣做。